Hello， 歡迎翻嚟收睇我 channel To Do Chris。我呢隻靚色 Kelly 喺香港度零配貨出到啊！發夢啦你 ！Quarterback 咧要喺香港嘅專門店度零配貨咧，簡直就係冇可能㗎啦。但係咧，當年我的而且確咧係一樣配貨都冇買咧，個 essay 就拎咗佢出嚟啦。大家估唔估到我喺邊一度買走佢嘅咧？冇錯啦，就係巴黎嘅愛馬仕總店啦。嗱，我話過我會慢慢介紹我嘅包包 collection 俾大家㗎嘛。今次就一於帶我人生中第一隻愛馬仕嘅手袋 Kelly 35出嚟見大家啦！如果你哋想知道咧，我帶走佢嘅過程，同埋我用咗幾年之後對呢一個袋嘅評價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， 撳埋我個鐘仔睇埋落去啦！其實呢一隻袋嘅原裝 packing 咧，我喺幾年前咧就已經掉咗㗎啦，因為真係好大盒好牙渣啦，我就淨係留咗佢嘅塵袋啫。但係為咗拍片咧更加有儀式感咧，我就求其咧揾咗我第二個袋嘅殘盒出嚟拍片俾大家睇嘅。好啦，等我而家即刻開佢出嚟見大家啦！噔噔，佢就係我人生中第一隻愛馬仕袋嘅 Kelly 35啦。佢嘅詳細介紹咧，我一陣間再同大家講。等我講咗我買佢嘅過程先啦。眨下眼咧，呢一隻 Kelly 咧已經跟咗我5年㗎啦。想當年嘅巴黎愛馬仕總店咧已經有網上預約系統。如果你係遊客又想買 Birkin 或者 Kelly， 而你又冇網上預約到嘅話咧，基本上係冇可能嘅。即使你即場配貨咧，都未必俾你攝到位㗎。如果你都想睇巴黎總店嘅零配貨出袋攻略同埋心得咧，就喺下面留個橙色心心話俾我知，等我下次拍俾大家睇啦。其實當日咧我都係冇乜信心嘅，因為咧我哋不停去 check 嗰個 appointment 嘅時間咧，不停褪後啦，褪到去鋪頭咧都就嚟閂門啦。我哋就心諗啊，咁個靚袋肯定就冇乜機會，肯定俾人搶晒啦。加埋咧接待我哋嗰個 SA 姐姐咧，一開始係好冷淡㗎咯。佢一開始咧就係我好熱情咁樣 Bonjour, how's your day 咁樣啦。佢就一嚟就話 So what do you want？ 咁我就即刻勁驚啦，我就即刻講晒啲最保守、最值錢嘅顏色啊、combo 啊、皮啊，就話 Kelly 啊、Birkin 啊、28啊、25啊、Etude 啊、金扣啊，我就一兩嘴講晒所有 requirement 出嚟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係好冷淡咁講 Okay, I will check for you。跟住咧就等咗20分鐘左右咧。佢就拎咗好大沓嘅殘盒出嚟啦，咁跟住咧就帶咗我哋去個暗角度開佢出嚟見我啦。佢嘅實際價錢咧我已經唔記得咗啦，但我印象中咧當年退埋稅咧就應該係圍到港幣7萬幾蚊左右啦。以而家香港專門店嘅 Kelly 35咧，應該係冇可能用翻呢一個價㗎啦，應該都起碼要9萬幾10萬蚊左右啦。所以都係嗰一句啦，愛馬仕都係早買早享受，因為佢都係每年都會加價㗎。我呢隻 Kelly 咧係35 size 啦。銀扣嚟嘅，佢係 M8 瀝青灰色，用 Togo 皮嘅。咁佢裏面咧仲會有埋個鎖頭啦。我係特登為咗拍片咧揾翻出嚟嘅。跟住咧，同埋會有跟佢原裝嘅右肩帶一條啦。我都冇乜點用呢條肩帶嘅。咁咧。可能 SA 姐姐覺得 K28 或者25對我嚟講太細啦，所以咧佢就拎咗個35出嚟俾我嘅。咁但係雖然比預期中大咗啲，但係咧佢一開箱咧我都係即刻咧反應要咗佢嘅。同埋咧佢可能係內縫咧，我覺得即使係35 size 咧，佢會望落去都會 casual 啲、軟腍腍啲咧，冇咁似公事包嘅。加上咧當年Grace Kelly 最出名張相係咩啊？佢都係用一個35 size 遮住佢個肚㗎嘛。M8 瀝青灰 Grease Asphalt， 如果冇讀錯嘅話咧，就係2017年嘅秋冬新色嚟嘅。咁我嗰陣時咧係2018年嘅5月去到買啦，都算仲係新色啦。其實嗰陣時咧我仲好細個啦，我就同個 SA 姐姐講，我想要 Etude 啊，我想要 Gold 啊，想要黑色啊，呢啲金剛色諗住保值啲啊嘛。但我係好慶幸咧，我嘅第一個 Kelly 袋咧係瀝青灰嘅，因為我覺得佢比起大象灰咧更加淺色啲，更加 sharp 啲，同埋最緊要係冇咁容易同人撞袋咯，所以我係好開心我有呢一隻瀝青灰嘅 Kelly 嘅。Togo 皮咧就好多人都好中意㗎啦，佢就帶有啲自然嘅紋路啦，係冇咁容易刮花，比較耐磨同埋耐用嘅。所以新手入坑第一個手袋嘅話咧，我都好推薦大家揀 Togo 皮嘅。同埋咧，即使經歷咗5年咧，我而家紋咧，
都仲係好大陣皮嘅香味嘅，呢個都係一個 bonus 嚟嘅。雖然咧大家都耳熟能詳㗎啦，但我都輕輕講解一下 Kelly 35嘅設計同埋內籠裏面係點樣啦。咁 Kelly 咧就係有個單柄啦，再加 classic 嘅 Kelly 扣嘅。Kelly 同 Birkin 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有一條肩帶啦。咁呢條肩帶咧就可以扣喺佢嘅單柄側邊，咁我就扣埋俾大家睇啦。以前舊版嘅 Kelly 咧，其實係冇 extra 嘅呢一個雙環扣嘅，但係咧新版咧為咗唔會咁容易刮花個袋身咧，就另外出咗呢一個扣啦。咁跟住咧呢個 Kelly 扣咧，你就係喺中間度啦，扭開打橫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拆開佢出嚟啦。咁一條、兩條，係咪都幾麻煩咧？冇錯 ，Kelly 袋拎出街嘅話咧係幾煩嘅，所以咧我係從來都唔會扣實佢嘅，我就會咁樣 flat 佢出嚟啦，咁就方便我攞嘢嘅。同埋咧，我咁樣即使孭喺身咧，都應該唔會有人偷到嘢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咁樣打開佢咧，就係一個單冚嚟嘅。咁啊單冚打開之後咧就係好大個間隔啦，裡面咧就會有兩個 front pocket 啦，就喺前面嘅。然之後咧後面咧仲會有一個拉鏈嘅 back pocket 嘅。雖然咧佢個袋裏面有呢3個 pocket 啦，但我用咗佢5年咧，我係一次都冇用過嘅。因為我每一次用 Kelly 咧，我都一定會用自己嘅內袋嘅。因為咧我好驚咧佢呢啲 pocket 咧，如果你攝啲嘢落去咧脹少少嘅話咧，其實個袋咧就會變形㗎啦。加埋咧用內袋咧係可以保護翻個袋裏面唔會咁容易刮花咯。其實咧我都有用過幾款嘅內袋嘅，等我下一次拍條片咧再同大家分析下邊一個內袋最好啦。等我同大家實測一下咧，呢一隻牛龜咁大嘅 Kelly 35咧，究竟裝到幾多嘢啦？我啱啱咧都同大家講過㗎啦，我用 Kelly 咧係一定會用內袋嘅。咁我呢一隻咧就已經跟咗我5年㗎啦，佢係嚟自法國品牌 7LP 嘅，一樣係超襟用，好似 Kelly 咁。等我放咗啲輕強嘢先，咁第一樣就放咗我嘅 card holder 先啦。咁我就放喺我嘅內袋嘅側邊，因為咧佢呢一格咧比較大啊，同埋闊身啲。咁我個 card holder 咧攝到勁腫脹都放得入啦。咁跟住就放紙巾啦，然之後咧就headphone 啦，佢都係咁厚咧，所以我都係放喺個內袋嘅側邊。然之後就消毒噴霧啦，等我嚟個植入式廣告先，咁就係我公司代理嘅西班牙品牌慳嘅消毒噴霧啦。咁即使而家唔使戴口罩咧，但好似呢排咧都好似好多人中翻招咁樣啦，所以我覺得消毒噴霧咧都係一定必備嘅。咁所以咧我就會放埋佢喺我嘅袋入面啦。跟住就呢個係MV 嘅 Multi Balm， 咁咧佢係可以用嚟做搽嘴又得啊，或者你蚊叮蟲咬搽佢都得嘅，咁呢個都好方便嘅，呢個都係100% 天然㗎，所以咧我都係會攝埋佢喺我個袋入面嘅。跟住仲有啲咩輕奇嘢咧？銀包啦，咁長銀包出場過㗎啦，咁就放埋喺嘅內袋中間。跟住咧就係蚊怕水啦，因為咧嚟緊夏天啦，大家出門其實蚊叮蟲咬都好勁啦。無論你等車又好，你真係去玩都好咧，都可能會被蚊咬噶嘛。咁帶埋支蚊怕水試埋，都係可以夠攝嘅。跟住就帶遮啦，呢排唔知點解成個5月都不停落雨啦，咁希望嚟緊都唔使落咁多雨啦，但係遮都係必備嘅，咁有時遮下紫外線都需要噶嘛。仲有就係要帶環保袋啦，呢個咧都係我公司嘅出品嚟嘅，但係點解要帶環保袋咧？因為其實 Kelly 35咧雖然係好大隻，裝到好多嘢啦，但係好多情況咧，你都係需要一個環保袋嘅。例如你去超市買水果啊、買餸啊，甚至乎你買凍嘢飲咧，咪會有嗰啲倒汗水嘅，你都唔會想將佢塞喺個 Kelly 入面噶嘛。所以咧環保袋呢個時候咧就好重要啦。等我攝埋入去先，係得嘅。最後咧攝埋我部 iPad 入去先，係應該得嘅 ，OK 嘅。得咗，咁我就將成個內袋咧攝入去啦。咁我咧攝入去，因為其實佢個內袋咧都好軟腍腍嘅，你唔需要話好用力咁樣攝入去，你咧輕輕力咁樣啦，好輕易咁樣咧就已經，攝到喺最底啦。大家睇下，其實咧我放咗咁多嘢咧，上面仲有好多空間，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你驚凍嘅，你想攝個披肩啊、絲巾仔啊，其實絕對可以放埋入去咧，係咪絕對冇問題嘅？
咁然之後咧，等我扣翻埋佢先。我自己咧就啱啱講過啦，我就唔中意咧扣到去最 full 個狀態，但係咧我示範俾大家睇，即使我裝咗咁多嘢咧，係絕對冇難度咯。嘿，咁就 OK 啦。我啱啱咧都有提到，我冇用佢條原裝帶啦，因為太幼啦，感覺太斯文。當然咧 ，Kelly 手抽都好型啦，但我自己咧就中意配翻一條粗身啲嘅短帶單薄孭。我呢一條啡色拼橙色嘅帆布肩帶係咪好愛馬仕呢？成個 Kelly 立即唔同晒，夏天短袖咧都好冇違和感嘅。今次咧我就襯咗一件日本品牌嘅超鬆身 top， 佢嘅質地咧係斯文西裝布料，但係 cutting 咧就係闊身嘅 T 版型，再加埋個大領位。下身咧就簡單一條黑色嘅直腳褲，對應翻膊頭位嘅黑色拼布，望落去咧就乾淨利落啲啦。立即加埋件大褸，轉換個冬天 look 一樣得。呢一件 M&M 嘅 trench coat 咧真係好特別嘅，為咗配合佢深藍色嘅拼布設計咧，我就特登換咗一條深藍色嘅織皮肩帶。呢一條帶咧比起帆布咧就更加型格同埋突出，適合秋冬衫多啲嘅。咁經歷完幾年之後，我個袋有冇變到好殘呢？我都好有信心咁講係冇嘅。其實我都幾自豪自己 keep 呢個袋咧 keep 得幾靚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冇日日都用佢啦，但係我每個月起碼都會用佢2次3次左右嘅。咁我又有帶過佢去旅行啦，喺飛機我就咁劈佢喺地下啦，落雨我又有用過佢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以幾年嚟講呢，我覺得愛馬仕嘅質素係的確係有信心保證嘅。咁大家見到呢，大袋呢始終好容易係會擦到個角嘅。咁呢，我嘅四邊角呢係有少少嘅磨損，但係唔明顯嘅。你會見到佢係深色咗少少，但係唔會係花晒嗰種咯。Hardware 都係啦 ，keep 到冇氧化啦，冇變殘啦，冇特別花啦。咁然之後呢，手柄位呢啲呢都係會見到深色咗少少嘅，我都係覺得正常嘅，因為我冇用到 Twilly。咁呢，你會見到，我覺得唯一明顯少少嘅位就係個袋嘅背面呢，可能因為呢長期呢會摩擦到我啲褲啊或者衫啊，所以呢，佢呢一個位呢係會深色少少嘅，但係就唔係話太明顯嘅。前面我覺得係 keep 得超靚咯，同埋個袋嘅 shape 呢，你會見到側邊呢可能係會有少少，因為佢始終係內服，所以呢，佢會腍 BB 呢係正常嘅。但係呢，so far 即使係 Togo 皮呢，我長期呢我唔會打平佢擺嘅，我係打直佢擺嘅，但係佢都冇完全下陷嗰個狀況出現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即使5年都好啦，呢個 Kelly 35咧，我都覺得自己 keep 得好好嘅，同埋真係好襟用。呢隻 Kelly 咧，其實係我咁多個袋裏面咧，對我嚟講係最重要、意義最重大嘅，因為咧佢係我人生第一隻愛馬仕啦。二嚟咧，佢係滿載住我5年前喺歐洲好多好開心嘅回憶嘅。加埋咧 ，Kelly 其實係我初出茅廬咧 set 俾自己嘅人生 to do list 咧，好重要嘅一環嚟嘅。我係冇諗過我咁快可以喺5年前就幫自己完成咗呢一個 checklist 啦，所以好開心，亦都好自豪嘅。因為嗰陣時係冇諗過，其實唔係大家講到咁難啫，咁就從此我就入咗坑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個 Kelly 對我嚟講咧，無論幾多錢都好咧，我都唔會變賣嘅，因為呢一個對我嚟講唔係淨係一個袋咁簡單，係一個回憶同埋一個鼓舞嚟嘅，即係提醒自己要繼續更加努力工作咧，咁就可以得到自己想要嘅嘢啦。咁我推唔推薦大家揀呢個 Kelly 35呢？如果大家同我差唔多高1.7米左右啦，你想揾一個返工又得啦，去街又得啦，又唔怕會太殘要鏡錫住呢，你又想裝到多嘢嘅話呢，咁佢的而且確係一個好選擇嚟嘅。因為好老實講，如果你喺香港配貨嘅話呢，你揀一個大袋呢係會易過細袋好多好多嘅。如果你配細袋配到好氣餒嘅話呢，得閒諗下大袋都 OK 嘅，因為其實呢1-2年又興翻用大袋啊嘛，你見 fashion show 都好多用大袋啦，係咪？唯一嘅缺點就係佢比較重，即係你裝咗嘢之後呢，佢係比較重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重量係值得嘅，呢個代價係值得大家去擁有嘅，所以其實我係絕對冇後悔到揀呢個 Kelly 嘅。如果你哋想睇我介紹其他包包嘅話呢，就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我個鐘仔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